屬雞的朋友今年要恭喜你了，因為屬雞的朋友今年很多吉星和很少空星，亦都是十二生肖裏面排第一位的。那屬雞的朋友有什麼吉星呢？就有歲合、桃花、玉堂、月德和地解的。咁分別有咧，歲合嘅意思即係同年相合，三合會有新事情、新嘅機遇出現咁嘅意思。而桃花方面咧，就個人嘅吸引力提升，結咗婚嘅咧就會令到嗰個夫妻感情更加好啦。未結婚嘅咧就會識到好嘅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嘅。咁至於玉堂方面咧，就自己嘅價值提升咗。月德咧就有貴人出現幫你手嘅，而地解咧就有環境嘅協助，即係做乜嘢咧都地理方面會遷就咗你。咁飛另外空星方面有飛刀，飛刀就係少受傷、少意外，唔緊要嘅呢個。死符咧係俾別人嚟針對，小耗就今年特別想使錢，咁呢個都係一個小嘅問題嚟嘅。咁至於我建議你今年應該點樣做呢，就係會出現好多機遇，你要把握佢做你認為啱嘅嘢啦。咁另外鎖定目標，評估好任何機會，出擊去做就必會成功嘅。咁至於就係話今年嘅個人吸引力係非常好，所以咧一定要利用呢個人緣咧去做好自己。咁另外就係話今年係六合年，正面思想咧必定會吸引一些正面的事情嚟，就不要想啲衰嘢。咁呢個咧就係今年我哋建議你要做嘅嘢啦。咁至於奇門盤方面咧，就財運啦、工作啦、金錢啦同埋愛情都好嘅，所以今年就不需要化解嘅雞年嘅朋友。咁所以請你哋放心啦。咁今年係非常好嘅一年嚟嘅。